誰是作者？就算你有三頭六臂，今朝插翼難飛啦！係啊，次次都係緊捉關頭完場嘅。畢心紅話嘅呢套漫畫《蒙面獅子王》劇情越嚟越緊張。哎呀，唔知下一期會寫獅子王會點樣脱險呢？情況咁惡劣，睇怕佢都幾難走得甩啊！照計畢三紅會一早諗定辦法噶。係啦，我直接去問下佢咁咪得咯。請問有冇人啊？哎呦，哇，喂，想追稿啊？你係邊度嘅編輯啊？要排隊嘅，跟住出嘅應該係蒙面獅子王。我就係想嚟問下呢個故事究竟會發展成點啊？你問我，我問邊個啊？哎，大師啊，份稿得未啊？我仲未有靈感啊！蒙面獅子王用咩方法脱險呢？哎呀，用咩方法脱險啊？你唔係一早就諗好噶啦咩？邊個叫你上期吹得我咁急喎？哎呀，吹得咁急咪可以唔係啊嘛，連畫嗰個都唔知啊！有辦法啊！去睇下下個月嗰期究竟點講先。嚟到啦，嚟到下個月啦。哈哈，10月份期刊。蒙面獅子王，蒙面獅子王。喂！哎呀，我睇咗一半咋，咁快趕人走噶？哎喲！哎呀！知道未啊？少少啦。佢點脱險啊？知道蒙面獅子王下集內容？我都想知道啊！快啲講嚟聽下啦！我講你哋聽啦，跟住有出人意表嘅發展啦。蒙面獅子王嘅細佬蒙面雄獅一嚟緊嗰期會出場，佢終於都查到黑暗黨大本營喺邊，仲打算潛入裏邊。跟住咧唔講住啦，你要繼續講啊！貓仔啊，你講埋下邊嘅劇情我聽啦！咪走啊喂！咪走啊！漫畫係你畫過，你做乜問我劇情啊？不過嚟緊嗰期我仲未畫噶。大師啊，你點解要走咗去？不負責任噶！我唔係要逃避啊，我不過係嚟呢度揾靈感啊！你仲唔快啲交稿咧？就趕唔切截稿時間。喂，你聽到未呀？唔該，你快啲講我知啦！我不過只係睇到頭先嗰部分咋，有240億就可以買翻嚟慢慢睇啦。哎呀，雖然我聽嚟聽去都聽唔明啊，不過你攞咗，好快就會翻嚟噶啦。去下個月啦。又係你乜？你咁厚面皮？我今次係嚟幫襯你買漫畫噶。咁啊，多謝幫襯啦。蒙面雄獅潛入黑暗黨大本營之後，跟住發展又點樣啊？我仲未曾問到啊！咁耐嘅，佢究竟走咗去邊呢？我要出去睇下。咪又走咗去得㗎，大師？除咗蒙面獅子王之外，原來仲有咁多漫畫咁好睇嘅。哎呀，10月期刊，點解會咁㗎？照計仲未出版啊！哎呀，呢個時候唔理得咁多啦。照計蒙面獅子王走唔甩㗎，佢細佬點救佢？唔知救唔到啊，仲連自己都俾人捉埋。蒙面雄獅，我睇下你點樣可以走得甩。咁即係點啊？咁嘅結局跟住嗰期好難接落去噶喎。個古仔係你編噶喎。咁即係話跟住我又要傷腦筋去諗個故事發展啦。睇嚟都要啦。次次都到時諗，究竟諗到幾時啊？其實我就唔知啦。跟住嘅情節點寫好呢？等我喺11月買嗰一期漫畫翻嚟俾你睇啦。買咗翻嚟啦。又有新嘅發展，蒙面雄獅嘅表哥出現對付黑暗黨班壞人。
大師啊，你份稿得未啊？唔該快手啲啊！係咁冇辦法啦，一於照抄。大師，下期應用少年加巴得未㗎？下期新嚟歷險記咧，拆普尋寶記啦，少年珍寶咧，少年金達咧，哎呀，唔該你幫我買晒下期嘅漫畫翻嚟啊！又會咁樣嘅？哦，發生咩事啊？我筋疲力盡啦，而家頭昏腦脹，乜都寫唔出啦。你幫我將雜誌嘅嘢照搬落去啊！哎呀，點算啊？偷到截稿啦，仲未到。嗰啲編輯錄好我照抄嘅漫畫之後，就推出呢一期嘅雜誌啦。咁呢啲漫畫嘅真正作者係邊個啊？蒙面獅子王，睇你點飛得出我哋嘅手指啦！同黑暗黨作對，就有咁嘅收場㗎啦！